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係啦，咁啊，即係我少嚟呢邊講道，我第一次嚟講道，咁啊，可能有啲人唔識我係吳景林傳道，咁啊，通常啲人就叫吳傳道啦。咁尋日先有個肢體同我講嘅，姓吳嘅做傳道真係擲使，咁啊係啦，即係我係會傳道嘅吳傳道，咁我英文名係 Jason 啦，咁但係我哋新同工阿成希又叫 Jason 啦，咁樣即係一嗌 Jason 唔知點解有成班人擰轉頭應咁樣，即係所以即係都尷尬，你叫翻我吳傳道 OK 嘅啦。咁樣嗱，即係今日咧，即係同大家講呢段經文。呢段經文咧都幾熟下，係咪啊？都幾常講嘅，即係講金牛犢。咁啊，即係彷彿講到咧，好似班以色列人咧就唔要上帝啦，要重新要一個新嘅神啊咁樣。咁到底係咪咁嘅咧？咁解釋下個經文先。嗱，呢件事咧就發生喺曠野嗰度嘅，即係曠野嗰度就乜都冇噶啦咁樣。摩西作為以色列人嘅領袖，佢帶領咗以色列人咧就離開咗埃及。佢哋埃及嘅時候係點樣噶？奴隸嚟噶嘛，要執草去做磚啊，好辛苦咁樣噶嘛。佢哋嗰陣時係一個為奴嘅生活，嚟到乜都冇嘅曠野啦。咁啊，佢哋咧經歷咗好多嘅神蹟啦。上帝帶領佢哋出埃及啦，又過紅海，跟住又水淹千軍咁樣，然之後出到去咧冇嘢食咁啊點啊？又有嗎哪啦，又天降鵪鶉啦咁樣，冇水飲咁點啊？敲下嚿石頭又出水啦咁樣。咁其實咧，佢哋經歷咗好多好多嘅神蹟，可以話佢哋所經歷嘅神蹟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嘅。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都會認為呢班以色列人應該個信仰好堅定下啦，係咪啊？佢哋睇到咁多神蹟，你人生都冇見到咁多神蹟。咁但係偏偏咧呢班以色列人呢，佢哋就好多問題出咗嚟嘅。嗱，今次嘅事件開端就係呢，佢哋嘅領袖摩西要上西奈山，上去呢接受耶和華嘅律法。摩西要上去幾耐呢？咁啊唔知道噶嘛，上咗去先知噶嘛。咁上去之前呢，佢都醒目噶啦，佢就同啲長老講，喺24章嗰度有講噶。嗱，你們在這裏等我，直到我們再回到你這裏，看下亞倫和戶珥與你們同在，誰有訴訟可以找他們。即係其實呢，佢早就已經預備咗一啲人呢，去到做即係佢嘅代替嘅，即係話好似阿曾牧師咁，佢早排咪去咗短宣嘅。咁佢都揾阿黎成牧師做代堂主任啦，係咪？咁依家摩西上山啦，唔知上幾耐，咁佢就安排咗咧亞倫同埋戶珥咧就做呢個代堂主任，安排好晒。一上個山，點知一上就上40晝夜。喺呢40晝夜裏面呢，即係生死未卜啦。咁以色列人就等到好唔耐煩啦，開始。於是呢，就出現呢我頭先講嗰段經文啦。百姓見摩西遲遲不下山，就聚集到亞倫那裏。對他說：起來，為我們做神明，在我們前面引路，因為領我們出埃及地的那個摩西，我們不知道他遭遇了什麼事。嗱，亞倫係得到摩西正式授權嘅，係咪？正式嘅，因此呢，佢可以處理訴訟啊嗰啲嘢。以色列人見到以勢色不對，唔見咗40日咯，於是走去揾亞倫就好正常。但係佢哋嘅要求呢，好奇怪，就係要求亞倫為佢哋做神明。神明呢個字呢，喺原文嘅字眼呢，其實即係神咁解。佢要求為佢哋做一個神，咁啊，但係呢，即係呢度譯做神明啊。和合本呢就翻譯做咧神像，可能係因為結論呢出嚟嘅時候呢，就有一隻牛啊嘛，有個像啊嘛，於是佢翻譯做神像。咁到底呢一個神明係乜嘢嚟嘅呢？嗱，佢哋其實呢，係咪想離棄耶和華呢？係咪想離棄耶和華呢？其實佢哋一路喺度接受緊耶和華嘅供應嘅，喺曠野係冇嘢食噶嘛，一路係接受緊嗎哪、鵪鶉。如果上帝停咗呢啲供應的話呢，佢哋即刻就死噶啦。嗎哪唔可以過夜嘅，記唔記得啊？淨係第6日嘅時候可以執定第7日嘅份量嘅啫，否則嗰啲全部唔可以過夜，一過夜就發毛噶啦。喺咁嘅情況底下，上帝嘅供應應該未停過，否則呢40日佢哋死咗噶啦。既然係咁，佢哋一路接受緊上帝嘅供應，佢點會想有一個新嘅神去取代佢哋？即係取代耶和華。而且呢，到後尾嗰個神像出咗嚟嘅時候，佢哋話呢個係帶你哋出以色列嘅神，佢哋依然係信奉耶和華嘅。不過佢哋依家要呢個神明，係因為摩西唔見咗。因為摩西唔見咗，對以色列人講，摩西係乜嘢啊？上帝嘅代言人咯，係佢哋嘅領袖啊，有咩事都揾佢噶。
係咪？認罪又揾佢，獻祭又揾佢，然之後呢有訴訟又揾佢，有咩頭暈身慶乜嘢都揾佢。於是摩西好唔得閒噶嘛，所以佢外父呢先至同阿摩西講啊，你要有嗰啲千夫長啊、百夫長啊、十夫長嗰啲幫你手去做嘢。嗱，摩西對佢哋嚟講呢係好重要，佢代替咗睇唔到嘅神，一個睇得到嘅摩西，一個可以見到嘅摩西，代替咗睇唔到嘅上帝。佢係上帝嘅代表，上帝嘅代言人。依家呢個上帝嘅代言人唔見咗啦，唔見咗咁點算？揾個新嘅咯。但係講到呢度又有啲奇怪，揾個新嘅代言人最好係邊個？阿倫啦，係啊，梗係阿倫啦，即係攞正牌噶嘛，係咪先？代堂主任嚟噶嘛？點解佢唔係直接揾阿倫代替？點解要重新做一個？咁啊，睇翻佢哋嗰個說話啦。佢哋叫摩西做咩呢？哪個摩西？哪個摩西？嗱，某程度咧，呢一句說話呢，其實有少少輕視啊，嗰個咁樣，嗰個摩西啊，嗰個鄧傳道，即係你諗下呢一種講法係一種有少少輕視，好似嗰個帶我哋出埃及嗰個摩西唔見咗，咁點啊？起身做嘢啊！佢同阿倫咁樣講嘢喎，同個代堂主任咁樣講嘢話，起身做嘢喂，嗰個摩西唔見咗，做個新嘅神俾我。喺呢一個處境底下，你會發覺，即係其實佢哋對摩西原來有一種輕視。事實上都係噶，即係摩西同埋阿倫呢，成日俾佢哋鬧，由出埃及開始已經鬧噶啦。即係一開始就摩西走去見阿法老嘅時候呢，佢哋已經鬧喎，就係你兩兄弟走去法老面前亂講嘢，依家逼我哋做苦工，又唔俾草我哋，但係又要我哋做磚，一日都係你兩兄弟，係嘛？係咁啊！出到去啦，出到去曠野啦，埃及冇地方埋葬我哋咩？帶我哋出嚟曠野嗰度死，又冇水飲，又冇嘢食。埃及嘅時候，我哋又有肉鍋，死喺埃及做奴隸好過死喺曠野嗰度啊！咁樣，即係其實呢，乜鬼嘢都鬧佢哋，冇水飲冇嘢食又鬧。對於佢哋嚟講呢，即係摩西呢，某程度亦都係一個投訴嘅對象。有咩唔妥要揾佢，獻祭要揾佢，訴訟要揾佢，但係有咩唔高興嘅時候，一樣都係鬧佢。呢個千辛萬苦跟住摩西行嘅過程，對佢嚟講可能產生咗一種厭倦，對佢嚟講產生咗一種即係心裏面有一種苦毒。依家摩西唔喺度啦，係咪順理成章係個機會我可以換咗啲嘢，我可以改變一啲嘢？摩西唔見咗，即係如果一個人行山失蹤，都有所謂咩即係黃金48小時係嘛？即係揾翻佢。摩西唔見咗960小時都有啊！佢哋冇諗過揾翻摩西喎。佢去揾阿倫嘅時候，佢唔係話摩西有冇事啊？會唔會俾神擊殺咗啊？使唔使上去救下佢啊？整個搜索隊上山都好啊！冇諗過，淨係話摩西唔見咗，起來為我做神明，幫我哋做一個新嘅神。佢哋呢個時候，佢唔係想重新揾一個代表，佢更加唔係想揾一個摩西2號，揾一個摩西2號揾阿倫出嚟係冇用噶，分分鐘只不過係重新做翻阿倫嗰啲嘢。你幫我做一個神明，起身開工。嗱，起來為我哋做神明呢句說話呢，亦都代表緊呢，其實佢哋依然係好需要一樣睇到嘅嘢，可以掌握嘅嘢，去到取代睇唔到嘅上帝，去到代表，去到象徵睇唔到嘅上帝。但係佢哋冇諗過，喂，既然上帝要一個代表，點解唔係上帝自己去揀？係咪？點解唔係上帝自己去揀啊？而係你去揀啊？係咪？即係你話我哋冇咗個傳道啦，咁點啊？我揀個傳道先，即係唔係上帝幫你安排一個傳道？係咪？最起碼都係曾牧師話揀啦，係咪啊？即係冇理由係我哋揀嘅。點解會咁樣嘅呢？而最大件事嘅係阿倫冇反抗，阿倫係一路跟住摩西去見法老，帶佢哋出埃及，帶佢哋去到曠野，成件事阿倫睇到晒嘅。阿倫應該係最清楚整個信仰歷程嘅。然之後以色列人犯一個咁大嘅錯誤，阿倫竟然冇出聲，仲順住佢哋去，順住佢哋勢去。點樣順住去法呢？
即係其實你會見到呢，嗰啲以色列人只係要求起來為我們做神明，佢冇講到咩要求，要金定要銀，要豬定要牛，要乜嘢冇緊要嘅，總之你幫我做一個，做咗出嚟睇下我收唔收貨，係咪？但阿倫呢，阿倫就好積極喎，唉，真係大件事。阿倫仲好積極同佢哋講啊，即係你即係俾晒啲耳環我，攞咗耳環之後呢，就幫佢哋做咗隻金牛，做咗個金牛出嚟之後呢，咦，啲老細收貨喎，係咪啊？啲老細話咩啊？下一節經文啦，唔該撳一撳，係再下一節，下一節去到得啦，即係從佢哋手裏面接過來啊，跟住鑄成一頭牛犢。咁啊，佢哋就話以色列啊，這是領你出埃及的神明啊！佢哋見到隻牛就覺得，收貨，我中意呢個就係我哋嘅神啊咁樣。而其實呢，都唔係話完全冇原因嘅。嗱，牛呢樣嘢呢，即係喺當其時嚟講象徵一種力量。而好多嘅外邦神明啊，佢哋嘅坐騎都係牛嚟嘅，見牛就如見神。見到個坐騎就好似佢嚟咗咁樣啊！見到你嘅寶馬，我就知道你返咗教會啦咁樣，停咗喺下面咁啊！咁啊，見到嘅坐騎等於見到嗰個神明，於是佢哋做咗隻牛出嚟，佢就覺得呢個就係神明啊！即係其實呢個就係上帝嘅代表啦。阿倫呢就肯定係世界仔嚟噶啦，佢見到咦 OK 喎，老細收貨喎，收貨咁點啊？好，聽日呢，我哋就要為即係向耶和華守節啦。最大件事係佢都稱呢一隻係耶和華，佢都話俾你聽，我官方地同意啊！拜呢隻牛，我哋就向耶和華守節啦。喺後嚟呢嘅經文嗰度呢，即係今日冇打出嚟啊，但係25節嗰度呢，經文形容阿倫係縱容緊啲以色列人，係縱容，係放縱佢哋，任由佢哋去到犯罪，呢一種係喺度縱容。睇到呢度嘅時候，其實呢，我即係心裏面有一種幾唔開心嘅感覺，就係今日教會其實可能都係過緊一種咁樣嘅信仰，教會都係咁。嗱，事先聲明啊，即係我唔係講緊錦孫啊，錦孫好好嘅，錦孫嘅肢體非常之好嘅。咁啊，我可能喺出面經歷過、聽過咁啊，或者呢個行頭呢，即係其實收唔少風噶嘛，聽到有好多教會，今日嘅教會。有一種咁樣嘅金牛族信仰，有一信徒呢，佢信咗耶穌好多年，喺呢個信仰裏面呢，佢經歷咗好多，經歷過神蹟奇事，經歷過上帝嘅醫治、上帝嘅幫助。你叫佢講見證，佢可以講好多個出嚟。佢可以呢3日3夜同你不停咁講見證，好熱心帶人信主。喺個信仰裏面好認真，佢從來冇諗過唔相信耶和華。佢喺個信仰裏面非常之投入。但係信得耐，可能就會對嗰個信仰自己有一種諗法。佢開始自己心裏面對信仰有一種佢自己嘅堅持，然之後慢慢地呢一個堅持或者呢一啲諗法開始向教會嘅牧者、教會嘅領袖去投射，對佢哋產生一啲要求。有要求好唔好啊？有要求梗係好啦，係咪先？即係你係應該要有要求嘅。我強調大家係應該要有要求嘅，係咪？如果冇要求嘅話，我哋今日唔會喺度噶，宗教唔會改革噶。馬丁路德嗰陣時冇要求的話咧，教會到依家都仲係天主教嘅，係咪？我哋仲係黐埋一齊嘅。但係有要求之餘，我哋需要去諗清楚你個要求合唔合理，合唔合乎聖經。我舉一啲例子。即係我作為牧者去到講啊，有陣時呢，有人呢對一啲牧者嘅要求呢，係即係將個牧者捏得好緊，收得好窄。例如講道咁樣，講道好多限制，呢樣又話唔講得，嗰樣又話唔講得，政治又話唔講得，嗰個政治唔講得 OK，新聞都唔講得咯，講下出面發生緊咩事都唔得。尋晚發生咩事啊？唔好講，真係咁講咩啊？傳道唔好講啲咁嘅嘢啦，講下啲即係祈禱、讀經、靈修啦，愛主更深啦，咁樣嘅喎。嗱，我唔係講緊咁酸啊嘅，記住啊，即係其實教會裏面就係咁樣嘅。有陣時對嗰個
個傳道人好似點歌咁樣啊！你講咩？即係教會會有要求嘅。我有陣時出外面講道，俾埋經文你 ，OK， 可能都啱嘅，因為人哋有年題噶嘛，一整年嘅方向俾埋你咁樣 ，OK。好啊，跟住講，然之後咧就話埋俾你聽。嗱，阿傳道呢一段經文咧，你大概咧你講呢啲就得噶啦。嗱，你大概咧你講下咧嗱呢個愛啦，講下讀經啦，講下靈修啦，倚靠上帝啦。其他嗰啲嘢唔好講啦，即係政治嗰啲唔好講啊，新聞唔好講啦。久唔久中間加少少笑話，20分鐘好啦。我哋啲肢體陣間好趕時間出去飲茶噶。我咁多限制嘅，咁不如唔好叫我嚟講啦咁樣。即係咁樣嘅喎，咁樣。仲有有陣時咧，教會裏面又出現一啲情況，譬如佢對教會嘅模式，例如詩歌，會有好有要求。我重申有要求係咪好噶？好嘅。不過如果你將你要求變成咗絕對，變成咗一定嘅密嘅，咁就唔得啦。即係譬如某一類詩歌，我聽完之後特別興奮嘅，特別覺得特別好嘅，然之後就覺得咧整個教會都應該係咁樣啊。然之後咧有第二種詩歌出現啊，唔得，唔屬靈呢啲詩歌。阿鄧傳道，你同我改佢，起來為我們改詩歌。即係有陣時係咁樣啊！我哋會將即係 set 咗一個框架俾呢個信仰，然之後出咗呢個框架嘅信仰唔啱。而你有冇諗過你嗰個框架係咪啱嘅先？你嗰個框架係咪絕對嘅先？你嗰個框架同佢嗰個框架係咪一樣嘅先？唔係嘅，有陣時唔係嘅。我哋信仰有好多面向，我哋嘅信仰有好多嘅唔同嘅表達方法，我哋信仰有好多面貌，而我哋人好渺小。頭先首詩歌都話人好渺小，我哋認識嘅真係好少，我哋只係認識呢個信仰裏面嘅好少嘅一個面貌。唔好以為自己掌握咗真理。事實上呢，真係好多嘅信徒對牧者好多嘅要求。阿傳道，我好忙啊，返工，你仲叫我侍奉？我有奉獻噶，你請多幾個幹事做得唔得啊？啲嘢崇拜遲到你又話我講道嘅時候傾下偈你又望我，揸住個電話喺度碌兩嘢你又望實我，咁多要求冇愛心嘅啲傳道人都未有反應。個聖餐咁長浪費晒啲時間。咁你講到陣間講短啲啦，如果唔係陣間大使館坐晒人噶啦，得唔得啊？咁樣喂，團契我哋想聚下啫嘛，我哋成班人成個月冇見，想傾下偈啫嘛。你搞咁多查經嚟做乜嘢啫？你俾我哋傾下偈咪好咯。我哋信咗咁多年，唔使查咩經噶啦。嗱，講得白啲，個心態就係阿傳道，我信咗咁多年，我教你點做啦。係咪咁樣啊？我哋信仰呢啲情況咪係逼緊阿倫咯？你做隻金牛犢出嚟，我哋有冇認真尋求過神嘅心意？呢樣唔得，改，呢樣唔得，改到我啱心水為止。直頭呢就係要我返教會要返得舒舒服服，返到嚟你令我難受，我唔高興，我走噶啦。你唔驚我唔返啊？冇愛心嗰啲傳道人。嗱，我要強調摩西嘅地位好特殊嘅，我唔係話傳道人等於摩西，唔好誤會。即係我唔識分開紅海嘅，分開碗紅湯我都可能有少少困難，分開杯紅茶可能做到。摩西嘅地位好特殊，傳道人唔係等於摩西。不過當我哋作為教會嘅領袖，其實唔單止傳道，我哋教會有好多信徒領袖。當你係企喺一個帶領嘅位置，而你又按住聖經嘅真理去教導你嘅會友嘅時候，你就係一個屬靈嘅領袖。你係有某程度係做緊一種摩西嘅工作嘅角色。喺呢個時候，其實我哋就要去考慮，即係我哋係咪咁樣去到對我哋嘅領袖？對上帝唔滿意，你唔會投訴啊，係咪？或者你投訴唔到啊？但係對傳道唔滿意呢，投訴佢，梗係投訴啦，係咪先？我都收唔少投訴啦。我再聲明有要求係好嘅。如果牧者傳道佢做得唔好，你應該反映意見嘅，我贊成嘅。
呢個亦都係對我哋嘅鞭策。郭榮彪牧師佢尋日喺 Facebook 嗰度呢有一篇文，就係講如何分辨從屬靈眼光分辨主內同道嘅信息。即係話如果我講嗰篇道係唔好嘅，係有問題嘅，係違背聖經嘅真理嘅，梗係要處理嘅，係咪先？即係要從屬靈嘅眼光去分辨，啱嘅。但係呢，我即係今日講呢篇信息嘅原因係，我想大家好好咁去諗下，你自己嘅信仰，你係咪喺度做緊一隻金牛犢？我哋其實只係掌握咗小部分嘅真理，我哋係真理嘅追求者，我哋冇人掌握所有嘅真理，其實大家都係真理嘅追求者。你唔好要求成個信仰去遷就你一個，要度身定做一個信仰。我知道大家唔係咁噶，咁我喺度做咗1年嘅啫，我覺得呢肢體好愛我嘅，我亦都好愛呢間教會。但係呢，提醒嘅人唔怕多，特別係如果出咗事、出咗問題先提醒大家嘅時候呢，咁可能好傷和氣，所以及早提醒大家。另外就係啦，其實呢，對於我哋呢啲屬靈領袖嚟講，當中有好多都係屬於領袖階級，帶領緊呢個教會。我哋亦都好重要提醒，面對排山倒海嘅要求，個個都同你講嘢，完咗崇拜個個都同你講嘢，個個都揾你講嘢，然之後個個都話你聽，咁樣唔得，咁樣唔好，咁樣唔掂，教埋你點樣做。有陣時會同你講嗰啲人你唔好同佢傾咁多偈啊，咁樣佢嗰啲政見你唔好黐埋去啊，咁樣。咩人？傳道人都應該要關顧，要愛佢噶嘛？點可以咁樣講？有啲即係叫你咁樣唔好做，或者有陣時又叫你去做埋一啲好濕碎嘅嘢。傳道人，你幫我即係睇睇上面個廁所冇廁紙啊，咁樣。即係咯，即係我哋面對好多排山倒海嘅要求噶。有陣時我哋要好認真去諗清楚，喂，嗰啲要求合唔合理？嗰啲要求到底合唔合乎真理？到底嗰啲要求幫唔幫到個弟兄姊妹成長？唔好因為我哋希望教會和諧，教會好開心，我哋就做咗 yes man。有啲情況，作為教會領袖要狠心啲要 say no。調翻轉頭一樣嘅，如果嗰樣嘢你認為係要 say yes 嘅，就算有啲肢體同你講喂唔得咁樣，你可能都要堅持去行。最重要係我哋有冇喺聖經裏面揾翻個真理，揾翻個原則，然之後去持守。所以講到最後，其實可能都係講翻聖經，睇多啲聖經。仲有唔好淨係睇字面，唔識嘅問下啲資深嘅信徒，問下傳道人，睇下釋經書，學多啲。唔好拿住一句金句就走天涯。喂，嗰句金句有上文有下理嘅，睇晒全段佢，搞清楚個信仰原則個內容，然之後先去應用。最慘係我見到今日有好多信徒忙於侍奉，但係唔記得睇聖經。有好多好資深嘅信徒，靈修都冇，每日睇少少都冇，但係話俾你聽，返咗10幾20年教會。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嘅信仰點會真實？點會紮實？點會唔會流於一種金牛犢嘅信仰啊？好啦，總結啦，我講得耐，大家可能悶㗎啦。嗱，第一，唔好按自己嘅心意去塑造上帝。上帝係創造你嗰個，唔係你創造佢啊！我哋唔好諗住將一個咧睇唔到、掌握唔到嘅上帝咧，變成一個可以掌握、可以操縱嘅上帝。我哋咧會將自己認為可以接受嘅形象，就變成等同咗上帝。其實個信仰真係好多面貌。有陣時出去外面唔同嘅教會度觀摩下，你會發覺，哇！呢個信仰真係好多好多嘅面貌。有陣時係要學習包容、接受，同埋有個廣闊啲嘅胸襟。唔係你嗰個信仰先至係獨一。當然我哋嘅神係獨一噶啦。但係我哋嘅信仰有好多面貌，宗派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希望大家有個謙卑嘅心，學習去認識下更多我哋信仰唔同嘅地方。第二點，作為教會領袖嘅，我希望你重視神嘅意思，唔係重視人嘅意思。當然唔係叫你自己一台獨大，淨係自己嘅意思話晒事。
都要聽取弟兄姊妹嘅意見嘅。但係有陣時就係呢啲意見，你識唔識得分啊？佢嘅講法係咪真係合乎神嘅心意？有好多嘢喺呢個世界裏面係正確嘅嘢，擺喺教會嘅場景裏面可能係唔啱用噶。有好多可能喺世界裏面個個人都認同點緊頭嘅嘢，擺喺教會裏面係唔 OK 噶。最緊要就係我哋知道點樣去到分別。求主憐憫，求主幫助我哋眾人有一個能夠認清佢心意嘅心。我哋一同祈禱。親愛天父，感謝你，感謝你賜下聖經，賜下寶貴嘅話語，你嘅心意明明白白、清清楚楚咁寫喺裏面。我哋能夠可以去研讀，我哋能夠可以去到每一天去到品嘗你嘅話語，係好得無比嘅事。求天父你就幫助我哋真係恒久嘅去到學習，去認識，我哋作一個真理嘅追求者。我哋唔係擁有真理，我哋只係追求。我哋又要有一顆謙卑廣闊嘅胸襟，去到包容我哋信仰裏面嘅唔同嘅面貌，又去幫助我哋嘅教會領袖喺教會裏面真係能夠做到一個更加好嘅帶領。作為教會領袖嘅我哋，又求天父你保守我哋一個謙卑柔和嘅心，我哋緊緊咁追隨住上帝你嘅心意，去到帶領教會，而唔係變成一個獨裁者。求天父你喺當中幫助我哋咁樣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